好啦，咁啊一年咧，其實已經係2個星期咧，已經有9日嘅時間啦。我哋介紹過咧 Beyond 咧，即係每一晚咧佢哋舊作嘅誕生過程啦。咁啊，琴日講咗呢個俾面派對咧，今日咧 last 啦。咁啊，當然係呢個校歌啦，就係再見理想啦。即係每人咧都有份參與創作嘅，一人一句咁樣咧，唱都一人一句咁上下啦。就呢隻再見理想啦，大家都識唱嘅校歌嚟㗎啦。咁到底誕生過程又係點咧？都好似係因為俾面派對一樣啦，係因為一個人嘅故事開始㗎。其實我哋不嬲都好中意去幻想自己虛構一啲故事出嚟嘅。事實上可能未必係哋咁嘅，但係我哋就夾硬將一廂情願咁夾硬呃落去人哋嗰度，覺得呢個人咧一定係咁諗㗎啦。我哋覺得佢咧好慘啊，佢一定好 blues 嘅嚟㗎。邊個咁怨咧？呢個即係我哋嘅感覺望落咧，佢就係好中意玩音樂，而且佢好中意玩 blues。咁咧，咁佢一味係咁玩咯。但係佢冇諗佢覺得。我哋感覺佢係同個理想相距離好遠好遠嘅，遠到係冇辦法可以捉得到嘅啦。亦都少少表達到別一個心態，當時嘅心態啦。其實將所有嘢咧，我哋4個人咧諗乜嘢都執晒入佢喺度咯。即係其實咧佢呢個仁兄啦即係我哋唔講係邊個啦。即係佢俾你哋嘅感覺咧，就係一個中意玩粵曲啊，好中意音樂啊，但係就永遠咧都係好老土啊，永遠都實踐唔到自己理想嘅一個人。其實呢個我哋虛構出嚟嘅啫，虛構嘅，即係我哋幻想永遠佢就喺坐喺街頭，有少少微雨，有少少背光剪影咁坐喺條街度，地下有少少水咁，拎住口煙咩攬住啲吉他喺度彈 blues 嘅。咁其實可能佢就即係住洋樓養番狗啊，即係今時今日唔喺街角撞到佢㗎。但係其實咧有好多人咧中意玩音樂嘅朋友咧，都係好似呢一個咁嘅情形嘅。即係佢好中意音樂，佢玩一手好吉他，但係咧奈何佢要翻工，日頭要打領呔，拎住公事包翻做，要去揾錢。咁咧佢真係好中意音樂，但係冇辦法就唯有夜晚得閒啊玩下練下，咁又唔可以有咩音樂嘅理想喎。咁所以即係對佢個理想同現實係即係有個距離喺度咯。唔使假借他人啦，早期你哋都係咁噶啦。其實都聽講好似家駒要真係日頭着西裝去周圍跑做燕梳，然後夜晚嚟夾 band 㗎啦。所以都係你哋自己嘅寫。好大程度上係自己將夾，不過就自己唔想認呢樣嘢。反而我係咁，反而嗰個人唔係咁咯，呃晒落佢喺度咯。即係所以呢隻歌裏邊係有一個主角啫嘛，即係一個主角佢一個人坐喺個街度，好落寞咁去彈吉他，即係支吉他係佢最佳嘅伴侶啦，即係喺佢心目中咁但係嗰支吉他可以代表到，可以講到佢嘅心聲啦，用支吉他嚟，即係我其實都幾代表到玩音樂嘅人嘅心態咯。再見理想真係好 sad 喎。我哋有2個意思嘅，再見翻理想，亦都可以話唔係同理想講拜拜。double meaning 都好。double meaning 嘅，如果你積極嘅人咪聽到再見理想咯，如果你灰嘅人咪聽到再見理想咯。即係等於嗰陣時有啲畫咧，即係如果你樂觀嘅人咧，就會見到個靚女；如果你係一個咧即係心懷邪念嘅人，就會見到個巫婆咁樣係嘛？啲心理畫咧，係啦，冇錯啦。心理歌呢首係心理歌好啊，真係。好啦，咁到呢首歌咧開始嘅時候咧，點樣誕生法嘅咧？即係已經有個人物啦，咁但係音樂上面點樣開始即係慢慢衍生出嚟？嗰陣時係佢想做到係大家嘅感覺係想希望做成一個好幽怨嘅感覺，因為係唔開心咧，有少少幽怨，即係類似Soldier of Fortune 啊。講下又似喎而家。即係嗰種咁嘅感覺嘅。其實講翻下歌詞，咁啊歌詞啦，咁大家就你一句我一句咁樣咧砌翻出嚟啊，砌積木咁樣啊。 4個人咧坐埋間房仔啦，以前嗰舊 band 房我哋未裝修啊，坐埋間房逼結咁，你一句我一句咁坐喺地下寫下咁。但我覺得好鬼正就係一開頭已經可以填到一句獨坐在路邊街角咁樣咧，哇啱晒音咁啊，好喎！第一句就係呢一句嚟㗎啦。第一句就係呢句。嗰陣時個街角喺邊度啊？嗰陣時佢踎嗰個街角。其實我哋成日都踎街角㗎啦，嗰陣時。食飯咁都係坐大排檔咁都算係踎街角㗎啦，覺得就係呢個再見理想啦。咁咧有好多歌咧，即係譬如話咧一啲飲歌啊，又即係校歌啊，即係主題曲又好啦，即係永遠啲歌手咧每個場合都要唱嘅，即係唔唱嘅話啲歌迷就會失望嘅，就會嚟即係就會鼓噪咁樣。聽歌仲唔唱？係啦，咁但係呢隻歌你唱過咁多次，即係數唔盡咁多次啊，即係。但係每次唱嘅感覺係點樣嘅咧？即係會唔會去到有啲地步有陣時，真係好唔想唱，夾硬咧即係唸口黃咁啊唱好佢算。我記得我哋嗰陣時寫咗呢隻歌之後咧，嗰陣時都未有碟出嘅。咁咧我曾經記得有個 fans 同我講咧，佢就聽親呢隻歌都會即係眼濕濕咯，即係會好大感觸咯。即係其實玩搖擺音樂嘅人，如果
聽到呢隻歌嘅時候咧，都會有個感觸喺度，因為幾講得到嘅心聲，其實都係我哋嘅心聲咯，即係會令到幾唔開心。Another World 好似係有一次 Another World Disco，我哋有一次好耐啦喺 Another World Disco 玩，咁咧有一班 rock 友嚟嘅，純 typical rock 友長頭髮嘅，但係佢入唔到嚟，買唔到飛，入唔到嚟喺外邊。咁到我哋玩到再勁理想嗰陣時，聽講話即係流下熱淚咁喺出面咯。即係惡友嚟喎，成班都係，因為聽到啲歌詞覺得哇，我都係咁啊，陰公共鳴啊，有共鳴咯。或者逼咗好耐先入到嚟，係一晚逼緊餐死都企唔到前面，好耐，於是乎落淚。好耐之前係嘛？咁其實呢隻歌即係雖然係唱咗無數次嘅，但係每一次個感覺都好緊要。可能即係都係你哋好早期嘅一首歌，同埋其實呢首歌已經即係將你哋即係走過嘅路咧，好濃縮地咧講晒嘅。即係雖然係投射咗一個人咧，但係嗰個人其實係好多人嘅化身嚟嘅。係嘛？即係一種堅持，但係唉死啦！我仲要堅持幾耐？要即係過呢隻生活咧，先至可以再見翻個理想啦咁。好啦，今晚喺呢個情況底下啦，唔知再嘅理想會係點嘅？冷風吹醒，默默地伴着我的孤影，只想將吉他緊抱，訴出辛酸。就在這刻，想起往事，心中一股衝勁湧出。拿走，洗去悲傷，舊日的知心好友，何日再會？但願共聚，無數往事，心中一股衝勁湧出。有顧慮，彷彿身邊擁有一切，看似與別人做戲，隔膜。OK， 都係好特別嘅，都係意想不到嘅 ending 嚟嘅。係再見理想啦！啊，嗰陣時世榮啱啱係咪第一隻即係開口會唱嘅歌嚟㗎？最近理想係咪叫做第一隻啊？係啊！嗰陣時啊，其他人有俾幾多鼓勵啊？定係語過你幾多次啊？都無數咁多次啦，無數咁多次啊！鼓勵我哋，冇表情，鼓勵我好多次。冇乜點出聲啊！係啊，係嘛？即係係自問下，自己都好擔心。自問又唔係。我嗰陣時阿 Paul 都唔係唱慣好多主音嘅啫喎。係啊，係喎，嗰陣時好多都係初次嘅啫喎。但係其實呢個歌咧，開始嘅時咧係已經加佢唱晒先嘅。係。其實我覺得佢一個人唱晒個版本，即係最舊嗰個版本，我最中意嗰個。不過咧去到秘密警察碟嘅時候，我點解四個一齊唱咧？其實可以代表到我哋四個人嘅心聲啦，所以就一人唱一段咁啦，所以分咗。我諗好多呢啲搖擺樂隊啦，玩 rock 嘅人咧，即係硬係會有啲咧，即係 rock and roll anthem 啊、theme song，譬如 Queen 嘅 We Will Rock You 啊，又或者你哋不斷喺度重複話一起高呼 rock and roll 咧，即係看似好似好老土咁樣，不斷要講下 rock and roll。咁但係我成日覺得咧，玩搖擺嘅人咧係好間唔中就好需要呢啲歌嘅，係一種即係心理上面嘅自己嘅治療嚟嘅，即係當自己好攰啊，當覺得自己哎呀我係咪要繼續玩落去咧？咁辛苦條路咁難走，咁啊間唔中好需要呢啲歌一齊去唱咧，話俾大家知行落去啦，即係根本
般我哋原先去玩搖擺係想玩嘅啫嘛，唔好計較咁多啦，玩落去啦，唔理啦，即係唔理已經10幾年啦。即係我諗好多其實 Beyond 想做嘅都做咗啦，理想又越嚟越接近啦。係同理想講聲拜拜啊，講聲再見啦，還是係更加面對面咁同理想講聲 Hello 你好。獨坐在路邊街角，冷風吹醒，默默地伴着我的孤影，只想將吉他緊抱，訴出心聲。就在這刻想起往事，心中一股衝勁湧咗，拋開那現實沒有顧慮，彷彿身邊擁有一切，看似與別人做戲，假夢。記許將烈酒斟滿那空杯中，藉着那酒洗去悲傷，舊日的知心好友，何日再會？但願共聚，互訴往事，心中一股衝勁湧咗，拋開那現實沒有顧慮，彷彿身邊擁有一切，看似與別人做戲，假夢。有，何日再
日兆輝台上 Beyond 的10個太空，10日裏面 Beyond 三子。逐日抽絲剝繭，同大家講一講每一首作品經典 Beyond 舊作嘅誕生故事。雖然喺呢一個大家都懷念家居日子裏面，希望我哋唔好淨係永遠停留喺懷念過去，讓我哋一齊展望同埋探視一下 Beyond 嘅現在同埋未來啊！佢哋仍然努力緊嘅。有時我成日都覺得咧，搖擺就好似奧運項目咁，都係要付出好多血汗先至可以走近終點，找到目標。今日轉頭咧，我哋開壇作法嘅 topic 咧，都係講奧運喎，講運動喎，等你啊！